嗯？靚唔靚嘅榴蓮？好細粒喎。你估有冇10包？試下，等我影幅相先。Second round。佢仔識唔識開榴蓮？等開榴蓮，我琴日開咗俾你睇啦。你坐嗰架少少嗰架，係啦。咁樣嘅。反轉佢喺個尾嗰度，尾度有冇個罅位？擘開佢，咬咗個釘佢咧。嚇？唔使，拱佢埋嚟。唔掹開一跌你落嚟啊！搞唔掂。拱埋過嚟啫。係即開啦，即開啦而家，係即開啦，終於可以即開榴蓮啦。你個包靠一邊，個包俾靠一邊，咪開咗兩邊都要接包咯。係啦，咁抹起佢，拱佢落嚟。佢喺上高喎應該。開完就唔係有黐住啊。都得，你其中一定要俾一包嗰邊，一包呢邊。佢自己話一包，佢自己包一包呢邊一包。咁你咪用手去整。呢度仲有冇㗎？有㗎啦。嗱，教你咁開，睇真係。冇。整好個包先。唔係，睇有幾多包先上啦。咁。咁唔夠你。哇！呢個唔得啊，咁細嘅。唔夠10包喎呢個。今日梗係勁啲啦。好。用呢個位啊。咁。係啦。呢個冇力啊，呢度啊。係啦。唔得咁嚟啦，呢個去。來，撳啦，我幫你撳。哎呀，唔夠分啊！搞錯啊！得1、2、3、4、5包啫。尋日嗰個湯咁遠，尋日10包。呢度2包啊？呢度1包2包，呢度1包。呢度2包嚟㗎？1包咋？呢度有冇啊？冇啦。唔夠分啊！都係大包咁咪。但係仲話要俾2包喎。俾1包先，再俾1包。俾包大嘅咧？呢包大咯。嗰包靚啊，嗰包。呢包大啊，包。俾包大。呢度係2包嚟㗎。1包。俾包大佢。呢包細啊。攞起上嚟成個，等我食呢包。影啊！呢包。我影相先。影相先。擺起。咁。有車嚟。有車入啊！唔夠分咧，你細佬好辣。我睇一睇先。